集星光路上啦，我就請嚟一位啦，有處境劇女王同埋富婆專業戶之稱嘅佢啊。嗱，唔認識佢嘅時候咧，就以為佢係一個好惡嘅人，但係認識咗啦，發現咧佢係一個好開心啦，同埋好樂觀嘅人嚟㗎。大家估唔估到佢係邊個咧？Hello， 以琪姐你好。Hello， 你好。大家咧近年啊，好多人咧都喺度談論緊你咧。除咗你個劇集嘅角色之外咧，談論你嘅其中一點咧就係話啊，以琪姐真係咁多年嚟點解都可以咁靚嘅咧？點解可以咁 fit 嘅咧？你其實嗱，我諗一樣，我好好彩嘅，係有少少天生嘅，即係我就唔係好容易肥嗰啲，咁所以即係呢樣嘢係阿媽俾我嘅。係得天獨厚啦。其實會唔會係因為呢個原因咧？我知道想當年啦，你係參加香港小姐入行，係你參選嘅時候你係未讀完嘅喎。未啊，未讀完嘅。嗰陣時嘅你有冇諗啊？我之後應該要點樣嘅咧？咁樣都冇㗎，都諗住可能即係翻英國繼續讀嘅。係。咁後來又揾我拍劇集喎，咁你知嗰陣時又細個啦，咁拍劇集係好好玩嘅。我唔記得係第一部定第二部咧，我就同任達華做嘅，佢就做我男朋友，咁後來結咗婚。咁嗰陣時我哋唔識做戲㗎嘛，總之噏完對白，咁我咪照坐喺度咯，或者坐喺我側邊踢下我，咁我咪望下佢咯。咁啊變咗有啲反應咯，咁即係其實嗰陣時好多前輩咧，好照顧我哋啲後輩嘅，即係譬如阿琴姐啊，或者阿白欣姐嗰啲咧，即係佢唔會難為你嘅，佢即係佢起碼第一你自己準時先啦，第二你自己做好晒自己功課，即係知道自己講乜，知道起碼嗰場戲講乜，咁但係即係你唔識演技，咁你唔識係正常噶嘛，你一個新人，咁所以佢哋會幫你咯。但係當年屋企人係支唔支持你入行㗎？OK 嘅，因為屋企人都係較為西化啲嘅，咁即係總言之你唔係話做啲古靈精怪嘢啊，你自己喜歡嘅嘢咧，佢都好支持。係，大家都知道咧，其實你有一個稱號咧，就叫做係處境劇女王。你自己會唔會都好 enjoy？因為都拍咗好多套處境劇㗎。enjoy 㗎，其實如果你而家問我咧，總言之有戲演我就好 enjoy 嘅。係啊，因為好得意嘅，即係對我嚟講咧，演戲咧一嚟係自己好中意嘅嘢啦，因為可能而家自己又進步咗啦，即係諗住點可以將個角色立體啲咧？咁同我翻嚟咧，我都覺得係用好玩嘅心態，同埋演戲係好得意嘅。當你越放鬆嘅時候咧，你係越俾到多嘢出嚟嘅。反而你緊張嘅時候咧，淨係掛住自己對白咧，你就唔會有個 interact，就反而冇咩嘢出嚟咯，就會 dry 啲咯。係啊，你拍咗咁多套嘅處境劇啦，我相信愛回家呢一套咧都對你影響好深啦，同埋印象都好深嘅。你自己係咪都好中意愛回家呢個劇？係愛回家，尤其是第一輯咧，我係好中意。因為個 message 好好。譬如我一啲朋友。即係睇完都會打嚟，唔係啊，我都要同阿爸阿媽食多啲飯啊！即係你會帶起佢哋嗰種心態去做呢樣嘢，咁我覺得好有意思咯。係啊，因為的而且確而家都市人太忙，好多時候會係忽略咗可能俾時間陪伴屋企人。係啊，即係其實我哋係需要有陣時即係靜一靜落嚟，即係屋企人係最重要嘅。尤其是如果有老人家，你唔知幾時先有時間陪佢哋，就唔係幾好咯。第一輯就咁有愛嘅感覺啦。而家大家咧成日見到你咧都嗌你 Madam Ceci 啦，就係因為愛回家之開心速遞啦，都係愛回家。嗱呢一套呢個感覺咧就同之前好唔同啦。呢一個咧係將你嘅喜感完全係表露無遺啊。Madam Ceci 個角色咧確實真係好好玩嘅，因為佢係唯一一個人喺個劇度做乜都得嘅，因為所有人都聽你嘅話嘅。咁同埋咧監製又好好啦，即係好 free hands 俾我去點演都得啦。咁所以係好 enjoy 成樣嘢，同埋 Madam Ceci 咧可以踏入任何人都可以踏得到嘅。咁所以都同好多唔同嘅同事去大家 interact 咧就好好玩咯。所以你入邊咪有時有啲你嗰啲金句，This is not good 嗰啲咧，你自己加落去定係個劇本俾你嘅？呢啲我自己加落去嘅。點解你會有呢啲咁樣嘅金句會彈咗出嚟嘅咧？突然之間？因為 Madam Ceci 就講佢係嫁一個外國人嚟嘅，咁所以我就會用即係西化少少嗰種方式去演繹咯。咁我覺得 Madam Ceci 大部分都係
俾佢搞下笑啊，或者將啲高潮拉高少少啊，或者有咩事發生都係呢個八婆搞㗎啦。咁我哋知道自己 chemistry 做咩，咁我咪可以擺啲元素落去咯。係嗱，呢個劇就帶俾你好開心嘅感覺啦。我知道另一套你自己都好深刻嘅咧，嗰套叫做《二手店》啊。係啦，呢一套咧就嗰個無論係造型啦，你嘅演法咧都同《愛回家》係兩回事嚟嘅。做一個好普通嘅家庭主婦係啦，但係唔簡單嘅呢個係。但二手店我都係好 enjoy，我嗰個角色咧，因為好多感情戲，咁有好多會喊啊，好多成都有好多場。咁但係如果因為你咁多場喊戲咧，如果你場場都用同一方式咧，觀眾就會覺得點啊？你又喊，咁所以即係你要點樣捉到令觀眾睇完啊都係有啲心酸嘅。如果咁樣講嘅話，喺二手店呢套劇裏面，你有冇覺得自己邊一場戲，或者可能包括喊戲啦嚇？你自己做完你都我中意喎，我中意我自己呢個演繹喎。都會嘅，有幾場戲我都中意嘅，即係同阿仔即係表白翻點解爸爸過身嗰場啦。另外有一場就係即係揾翻老公嗰個戒指嗰個咧。所以同埋個造型亦都係好幫到手。係。個造型同你以往係好唔一樣嘅。係。嗰個真係個妝係好淡好淡，或者啲眼嗰啲都冇乜點畫嗰啲嘅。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啱嘅角色咯。所以你話醜啊，做阿媽啊老啊，我係完全唔介意。咁有陣時我覺得老老地有另外一個感覺又 OK 喎。係。嗱，講完呢兩套咧，當然不得不提咧就係《夫妻的博弈》呢一套啦。呢一套咧對於你嚟講，我知道你自己好中意，同埋挑戰性好大嘅。哇！呢個挑戰性真係好大。我收到個劇本揾我做呢個角色，你哋都好大膽喎。哇！我開頭睇劇本咧，我係擺咗好多時間去諗點做呢個角色啊。哇！呢個角色有冇咁衰啊？有冇衰得咁緊要啊？衰到咁啲對白點講啊？咁但係因為呢個始終少少，我哋呢邊咧係喜劇少少嘅。咁你衰得嚟，你又唔可以令觀眾哇！我真係唔想睇佢，我熄機啊！即係你要攞嗰個平衡線攞得好好啊。咁所以其實係有難度嘅。咁同埋係我完全未做過呢類型嘅角色嘅，咁所以都好同林以琪都幾脫節下嘅。你自己挑戰完呢一次，你有冇都發掘到原來，咦，我都可以有呢一面唔錯喎咁樣啊？會㗎，因為我都未睇過自己呢一面，咁我都希望即係觀眾睇到咧，幾有新鮮感啦，即係唔係一般林以琪做開嗰啲角色啦。我記得咧，以前你曾經講過，係咪有人話你呢個性格唔係好適合喺呢一行？係啊，因為可能我就唔係好中意應酬。係啦，咁同埋我好獨立個體嘅，同埋我係好懵嘅，又冇識擦鞋，即係應該個個都話以琪係即係以文啊嗰陣時係最唔啱嘅，但係知唔知熬得最耐係我？就係你個個而家見到你都話點解你可以仍然都係咁靚？你完全係唔似你真實嘅歲數啊！我想講，唔係，我覺得老實講。隨住年齡大，你一定會大㗎啦。不過我覺得最緊要係個精神咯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唔好有皺紋係正常啦，咁嘅年紀，咁有少少揼係正常，即係呢啲你自己要接受咯。即係我寧願係自然地好過整到佢奇奇怪怪咯。但係我覺得個精神係緊要，同埋你自己身體係緊要咯。即係如果你身體自己又唔舒服又唔食，咁你一定係唔開心㗎啦。你頭先咧提到小朋友呢一部分咧，其實好想問下依琪姐，你有冇如果俾你可以去翻去幾多年前嘅話，再俾你選擇嘅話，你係咪仍然都會選擇唔生小朋友啊？嗱，我嗰陣時生唔生小朋友咧，就係即係50-50嘅。咁但係我老公就同我講話，嗱，生唔生咧唔緊要，因為對男人嚟講咧嗰個分別唔係好大。但 for 女士嚟講咧就會好大。咁佢又唔係話特別堅，咁所以咧我就咁啊唔生就唔生啦。所以你寧願同先生而家二人世界仲好啦。係啊。我睇過你好多之前嘅訪問啊，你好可愛㗎，話你先生咧，你同佢以前嘅相處咧，同而家好唔同㗎。以前好軍訓嘅，因為佢好正經啊嘛。Yes sir。因為佢以前係做警務人員，咁佢個壓力都好大嘅。咁所以可能佢又唔係好識 express 自己啦，同埋佢哋嗰個年代唔會話好 express 自己嘅。咁所以你而家見到個人係放鬆咗，開始識講笑啦。哇，咁好叻！係啊，好叻！你知我成日都講笑㗎嘛，係咪？但我唔理佢啦，佢照唔理我，即係開頭結婚時佢照唔理我，我都就 Honey，I love you，I love you，Honey，I love you，I love you。但係佢嘅反應咧，係講到
你講咗好多次啦喎，跟住都唔緊要，我話 I still love you。你有冇將你呢個愛都令到佢而家開始識得浪漫？我相信以前會唔會有啲大時大節，佢應該唔會做任何嘢嗰啲嚟㗎？係唔會嘅。而家咧？而家都唔會嘅。啊又唔係喎，佢會喎，對唔住，對唔住，我講錯咗，佢會。即係譬如我生日嗰啲啊，佢會叫工人整花膠啊。整花膠啊，整咩啊？整啲大啲餸，咁呢個都係佢自己嘅心意嚟嘅。送花咧？送花唔會，因為有啲唔環保。哦，蛋糕咧？蛋糕都唔會，我自己買俾自己。你問我，我係一啲都唔介意，即係可能因為我呢個性格又同你夾到咯。因為我好多嘢，我真係覺得冇咩所謂嘅，即係唔需要話咁着重呢樣嘢咯。我覺得人與人相處，最緊要係佢嘅心啫，嗱唔係個方式咯。係嘅，即係譬如啊，譬如今晚食咩？食日本嘢啊！講咗日本嘢噶咯喎，你唔可以突然間喂唔係，不如去食泰國嘢，又轉諗下啫，諗下都唔得。即係因為佢哋個 training 係咁啊。哦。咁但係我哋呢行唔係噶嘛，我哋成日都轉噶嘛，係咪啊？係。咁我諗係慢慢感染佢咯。喂，做人放鬆啲啊，食飯啫。但係我依然都好愛你啫。哎喎！佢會唔會而家調翻轉都要求你？喂，你唔好成日都掛住去翻工啦，即係你有時都會去拍攝噶嘛。多啲時間我哋出去玩下啦，咁樣㗎。咁又唔會喎，我覺得結咗婚唔係代表佢屬於你，係，因為都係個別即係個別嘅個體嚟㗎嘛，係啊，咁所以即係覺得你有你繼續做嘢，我有我繼續做嘢，咁又自己又 plan 下一齊做啲乜嘢，我覺得咁會係好啲咯。好啦，咁啊多謝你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啊，多謝依琪姐。Thank you。我嘅座右銘咧就係，梗係要做好自己啦，同埋覺得做人咧最緊要就開開心心，可以幫人咧就盡量幫。你哋好，我係林以琪 Madam CC。